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廚房。哇，好多單入啦！而家係我哋一日裏面最忙嘅時間。好多啊！我哋大部分廚師都喺香港受過專業訓練嘅。大廚，你而家煮緊乜嘢啊？我而家煮緊兩餸飯。我啱啱睇過廚房嘅存貨就快用晒，你要快啲落單補貨，唔係我哋好快就冇嘢賣噶啦。OK，師傅，你繼續努力，我而家出去前面睇下先。今日生意幾好？你睇下，今日滿座啊，生意好好啊！我用 Martin 個名定咗7點位。OK， 請跟我嚟。唔該，我想落單。唔該，我想要個特大叉燒炒飯 Pork Fried Rice Special， 快啲！啲嘢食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服務員，唔該埋單。如果你哋想試下我哋嘅美味菜式，而家就嚟愛玲小廚定位啦！我哋一星期7日都營業，歡迎大家光臨，我哋期待你留喺這裏。